家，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今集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寫一個好嘅 film review 或者 movie review 啦。咁都係同平時一樣啦，我哋先花10秒鐘諗下呢條題目，如果係你嘅話，你會點樣寫先？以往 DSE Part A 入面咧都出現過幾次㗎啦，例如2014年嘅 article 去介紹一條村啦，又或者咧2022年去寫一個農場嘅 guide 啦。咁呢兩個都係有啲 similar to 呢一個 task，就係俾咗啲 headings 嚟嘅。咁另外啦，我哋2020年咧都出過 restaurant review，咁所以咧呢一類型嘅題目咧都可以話出得幾密下嘅。咁我哋咧都係翻去嗰兩大重點啦，就係寫得夠真。同埋咧點樣去升華，咁所以啦，除咗你對電影有涉獵之外咧，你都可以諗下個題材，嗰個電影嘅題材會可以用到啲乜嘢你比較熟嘅生字。咁你諗下有啲咩生字你係熟悉嘅，咁你就可以咧扣連落去關於呢套戲入面啦。咁當然另外最好嘅話咧，你都可以加入一啲同電影相關嘅詞語啦，例如有冇啲一啲明星係出名嘅你係識得嘅咧。咁當然啦，去到第二個部分升華嘅話咧，我之前亦都教過咗幾次㗎啦，就係可能扣連返一啲正面嘅價值觀，扣連返一啲好嘅 value 入去，或者啲成長啦之類嘅升華，咁咧就會令到你嗰作文咧就會更加有深度啦。好，咁我哋一齊嚟睇下範文喎。好啦，咁我哋睇下第一個 subheading 先。第一個 subheading 就要介紹呢一個電影嘅 Laughter 啦。咁我哋睇下佢點樣寫戲啦。Popular wisdom has it that 呢一個咧，即係話係人都知嘅。OK，呢個老生常談，大家都知㗎啦。大家都知道喜劇係香港電影嘅 backbone。backbone 呢個字咧係解兩隻骨啦，即係佢嘅中流砥柱咁樣嘅意思。咁佢就話 praised by audiences and critics alike，Laughter has rapidly surged in popularity and become the talk of the town。嗱，surge in popularity 好似之前都教過 ，become the talk of the town 咧，你哋可以間低呢個字嘅意思係解傳成熱話，好嘛？係一個 idiom 嚟嘅。咁你見到咧呢度咧會係一個 participle phrase 寫戲啦，就係話 Laughter 呢套戲咧備受觀眾同埋嗰啲影評家嘅讚賞嘅。OK， 係啦，呢個係一個 participle phrase 嚟嘅。如果你唔識點寫嘅話咧，可以去我個網站嗰度。只要你註冊咗做會員咧，就可以有個免費課程教你點樣用呢個 participle phrase 㗎啦。好，咁跟住咧，我哋繼續落去睇下咯。又一句 participle phrase 喺新年期間上畫嘅。咁呢套戲咧就係 Stephen Chow， 即係周星馳嘅 Brainchild。咁你見到啦，呢個學生咧即刻咧用咗一個真實嘅人名周星馳。就去講咧呢套戲咧係佢拍嘅，咁呢個咧都好好嘅，因為咧令到你更加真實。佢除咗係一個演員之外，佢仲係一個 director 啦，佢仲係一個導演，咁所以咧佢擺咗喺度。咁咧呢個亦都係咧同電影相關嘅生字嚟嘅，大家可以學咗佢啦。咁佢仲加咗少少 detail， 就係喺新年期間嘅一套喜劇，咁就會好合理，因為香港新年期間咧，的確係會比較多喜劇去上畫，咁即係一套賀歲片嘅意思啦。咁跟住咧，佢繼續介紹埋周星馳啦。周星馳之前嘅作品咧，亦都係好出名，佢個無厘頭嘅幽默嘅。嗱，呢一個無厘頭幽默咧，我都收錄咗喺我嗰兩本筆記嗰度。咁大家如果對電影冇乜涉獵嘅話，都可以選購我嘅筆記啊。好，咁我哋繼續啦。佢就話 Laughter continues the legacy 解呢個傳奇啦。By exploring how ordinary people rediscover hope and resilience， 佢喺淨係第一段咧已經即刻升華埋佢裡面嗰個價值，就係傳遞到希望啦，同埋呢個抗逆力 resilience 嘅抗逆力，即係話點樣喺呢個困難之中咧可以重新揾到希望同埋抗逆力嘅。淨係呢一段咧，你已經見到咧佢隱含咗一啲真實嘅元素啦，賀歲片、周星馳。無厘頭風格，另外咧加入咗少少價值觀嘅升華啦。第二段咧佢就繼續介紹呢一個電影嘅背景。Set in this bustling metropolitan city, the movie revolves around three strangers。咁跟住咧佢就繼續講咯，係一個關於棟篤笑嘅 workshop 入邊咧嘅三個stranger， 三個陌生人。咁佢咧就話每一個人咧都有自己嘅 personal struggles 啦，無論係事業上嘅 frustration 啦。家庭嘅問題啦，或者中年危機，我覺得呢啲都比較真實，都唔錯嘅 phrases 嚟嘅。跟住佢就話啦，但係咧透過呢啲 ups and downs， 即係高低起跌，佢哋咧就揾到慰藉，翻 solace 呢個字嘅慰藉，喺佢哋嘅不完美裏面揾到慰藉，跟住慢慢咧就重獲信心 ，regain their confidence 咁樣。
咁跟住咧，佢呢度咧都係一啲比較行嘅嘢，即係大家係咁依介紹下個背景啦。後面呢度咧就加翻啲真實啲嘅嘢啦，就係話佢個 cast 啦，cast 即係話裡面嘅演員個陣容啊，個陣容有咩咧 ？Seasoned 呢個字好好啊，即係有歷練嘅 ，experienced 嘅意思，有經歷有歷練嘅香港演員，包括咧梁朝偉同埋咧楊紫瓊。咁呢兩個例子又係咧我收錄咗喺我嘅筆記啦。呢套戲 delivers a humorous but thought-provoking story， 即係話咧係一個好幽默，亦都係發人深思嘅一個故事嚟嘅。咁佢就話咧 ，It's truly a film that touches the hearts of local moviegoers， 絕對可以扣動本地影迷嘅心弦啊！呢個字咧 touch the hearts of 嘅意思係解扣動佢哋嘅心弦咁嘅意思啦。佢就用咗呢一句啦，呢一句係非常之實用。無論你係寫緊food review 啦，或者2022年嗰個 guide 啦，你都可以用呢一句咧，一個 casual 嘅 sentence 咧去叫人哋繼續睇落去。Read on to explore more about this cinematic gem 咁樣啦，呢一個電影嘅寶石 ，OK 呢個 gem， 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 metaphor 啊。好啦，咁我哋繼續睇埋佢下一個 subheading。咁佢下一個 subheading 呢度咧，佢就係關於佢個經典場口啊 ，signature scene。咁你見到呢度啦 ，among the many memorable moments， 咁呢個咧先有一個 prepositional phrase 寫起啦，即係意思話呢一套戲裡面咧有好多 memorable moments 嘅，但係咧佢最經典嘅咧就係 undoubtedly 又見到呢個字啊，毫無疑問地就會係最尾佢哋嗰個棟篤笑嘅表演。喺最尾呢一場戲裡面咧 ，the three protagonist 呢個字解演員主角嘅意思啊，嗰三個主角着到好似 Marvel 嘅 superheroes 咁樣咧，去 symbolize 佢哋嘅 personal breakthroughs after months of trial and error。嗱呢個字咧又係啦，後連咗一啲深層少少嘅成長喎。trial and error 嘅意思咧，即係話喺試錯之中去學習啦。咁跟住另外佢仲用咗另一個字啦，去講佢嘅成長就係 breakthroughs。breakthroughs 呢個字即係話有一啲突破啦，係咪？象徵住佢哋突破嘅，所以佢哋特登咧就着到好似 Marvel 嘅 superheroes 咁。咁呢個小細節都唔錯啦。咁跟住啦，你繼續睇到啦，有一啲 soft lighting 同一啲 close-ups， 呢一啲咧都係同電影嘅拍攝手法有關嘅 lighting 啊，或者 drama 你都可以用嘅。close-ups 就係攝影技術啦，係咪？即係將佢個人嘅表情放大，expressions 解佢哋嘅表情啦，喺佢哋嘅表情嘅 close up 咧，反映咗 modern people 內心嘅脆弱 ，vulnerability 呢個字解咧脆弱，用一個幽默嘅手法咧去反映現代人內心嘅脆弱嘅意思。跟住接下來咧，佢就繼續講啦，equally impressive 係一個倒裝句啊，就係講咧楊紫瓊嘅 acting skills 啦。咁咧佢就話呢一個Oscar-winning star 楊紫瓊嘅 acting skills 咧，亦都係同樣咁 impressive 嘅。Slightly trembling voice 呢個就係寫得好好啊 ，slightly trembling 佢把聲咧微微咁樣抖震嘅聲音咧，完美地去模仿一個業餘嘅喜劇人士。Flawlessly 呢個字咧係解完美無瑕地 ，OK 完美無瑕地咧模仿到一個業餘嘅喜劇人。就令到呢一個場口咧就更加 emotional， 更加有感情，更加觸動人。咁你見到呢度啦，佢就用咗一個 if clause 咧，去令到佢更加具說服力。如果你擔心 if you worry that comedies heavily rely on superficial jokes 嗰啲膚淺嘅笑話，跟住佢就話絕對大可以放心 ，rest assured 絕對大可以放心。Because laughter 呢套戲咧 offers thoughtful insights behind its 無厘頭 humor， 咁佢再講多次無厘頭啦。喺呢個無厘頭嘅幽默後面咧，佢其實咧有好多好細微嘅、好多好細心嘅一啲洞察嘅。好啦，咁咧呢個我覺得都幾好，因為咧佢係 if you worry that 呢個咧你就算用翻喺呢兩篇 past paper 咧都可以，因為咧都係推薦人哋去做嗰啲嘢，推薦人哋去嗰間餐廳。咁你話 if you worry that 乜乜乜乜。Rest assured because blah blah， 或者如果你去推薦人哋去你個農場咁話 ，if you worry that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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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st assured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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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呢一個句式都係非常之實用嚇。跟住啦，我哋去到最尾啦，一個 subheading 啦，佢哋成功背後嘅秘密，咁咧可以睇下有啲咩可以寫到落去咯喎。咁首先啦，佢就用咗呢個 cutthroat competition 喺電影圈好激烈嘅競爭，電影行業 industry 呢個字解行業。咁咧佢就話呢一套戲 Laughter has managed to rise above the crowd， 呢個 idiom 係解喺眾多之中脫穎而出嘅意思。跟住咧就贏得咁多觀眾嘅歡心。跟住佢就話啦 ，in one recent interview 喺一個最近嘅訪談裡面咧，周星馳咧亦都將呢個成功咧歸功於 attribute to 就係解歸功於團隊嘅努力喺 marketing 同 promotion 度。跟住啦，佢再用一啲真少少嘅例子咯，YouTube 嗰啲 behind the scenes footage 喺 YouTube 上面嘅花絮片段咧，亦都係吸引咗更加多嘅 audience。另外個 cast 咧，即係嗰個陣容咧，甚至係特登喺一啲放映會嗰度出現 ，screening 解放映會啦，嗰度咧出現特別現身 ，OK，make a special appearance at 特別現身，儘管佢哋好忙。
跟住啦，講咗呢一堆嘢之後咧，佢就繼續講啦。作為周星馳近20年嘅第一套戲，咁呢一個咧都係加咗一啲真實少少嘅元素。佢20年都冇拍過戲，忠誠嘅粉絲層啦，因為佢標佢嘅 story on empathy 同理心啦，呢個之前教過噶啦。The Lion Rock Spirit 之前亦都教過獅子山精神，同埋香港 style 嘅 humour。咁佢冇再講無厘頭 humour，因為出現過太多次，佢就講香港本地 style 嘅幽默。咁所以咧，希望呢套戲可以繼續再創高峰 ，reach new heights。咁你見到咧，呢一啲字咧又扣連翻本地元素啦，咁令到佢更加真。reach new heights 啊，或者頭先講嗰個empathy 啊，都係一啲價值觀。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佢有好多元素，令到佢寫落去真，同埋咧昇華咗佢個內容嘅。成篇文總共405字啦，唔算長㗎啦。如果你一路都有去睇我嘅教學影片咧，其實你會發現咧，攞高分其實一啲都唔難，真係咧兩樣嘢做到咧，你已經可以 impress 到個 marker， 你已經係可以好出色。第一樣都係啦，真啦。第二樣嘢就係嘗試去昇華你個篇文喺 Part A 入面。咁所以你見到其實過去我分享咗嗰幾篇文咧，佢都係扣連緊呢兩樣嘢嘅。咁所以啦，到你去寫作嘅時候，無論而家呢一條訓練嘅題目啦，甚或者你做 past paper 嘅時候，都記住向呢兩個方向去寫作啦。好，嚟到今集嘅相關詞彙整理啦，同上集一樣，我已經寫晒出嚟。咁咧，只要你去下載個筆記咧，就可以攞到㗎啦。咁大家記住去我個網站度註冊做會員啦。好，跟住咧，我就教大家幾個實用嘅句式啦。咁今集咧總共會有4個嘅。咁第一個就係 touch the heart of someone，即係話打動人心或者觸動人哋嘅心靈。例如講緊呢套戲嘅時候，你可以話 The movie touches the hearts of audiences with its warm message。咁你會見到呢度咧，就係話呢套戲觸動咗觀眾嘅心弦，就係因為有啲咁溫暖嘅信息。第二句，Her speech touched the hearts of everyone in the room， 即係話咧呢間房嘅每一個人嘅心靈咧，都俾佢嘅演說詞被觸動到。好啦，最尾呢句啦 ，The charity video 呢一個慈善嘅 video 啦 ，touched many people's hearts， 即係話觸動到好多人嘅心靈 ，and encouraged donations， 亦都係鼓勵咗捐款嘅。第二句啦，第二個 phrase 就係 win the hearts of someone， 即係贏到人心啦，贏得人心啦，或者贏到大家嘅歡心。咁例如第一句啦，得到年輕粉絲嘅歡心啦。好，跟住去到下一句 ，The restaurant won the hearts of locals。呢一間餐廳咧係贏得本地人嘅歡心，因為咧佢有好簡單但係又好 tasty 嘅菜式。好啦，第三句 ，His kindness won the hearts of the whole community。佢嘅善良贏得成個社區嘅歡心。跟住啦，我哋去到下一個 phrase 啦 ，reach new heights， 再創高峰。佢意思係更上一層樓嘅意思。例如話，The team's performance reached new heights this year。咁呢個意思即係話呢一個團隊嘅 performance 嘅表現咧，今年咧就再創高峰啦。見到嘛？好，跟住呢個得到呢個獎之後，佢嘅事業就再創高峰。見到嘛？好啦，第三句啦 ，The company hopes to reach new heights with its latest product。呢一句嘅意思就係話呢間公司希望透過最新嘅產品可以再創高峰，更上一層樓。跟住咧，我哋去到最尾一個 phrase 啦 ，ups and downs， 即係高低起伏或者一啲起起跌跌啦。咁我哋用佢嘅時候咧，會當佢係名詞咁樣用嘅 ，ups and downs，OK，當佢係一個 noun phrase 咁樣用，咁就啱噶啦。好啦，咁我哋一齊望下咯。Life is full of ups and downs， 人生咧係充滿高低起跌嘅。But we learn from every experience， 但係我哋會透過每一個經驗嗰度去學習。第二個啦，佢哋嘅關係咧有佢嘅高低起跌 ，but they stayed strong， 但係咧佢哋仍然係堅持。好，跟住去到下一個啦。Every project 每一個項目都有高低起跌，尤其是喺開始嘅時候，萬事起頭難啊嘛。咁呢個咧亦都係好實用啦。作文嘅時候，無論唔同嘅題材你都可以用到嘅。好啦，呢個就係今集嘅內容啦。多謝大家收睇，下一集再見。